sản phụ也可能是真係。太鐵嘅些模樣，其他鐵片啦、較鐵樹啦，都當好買。佢其實講到sản婦嘅，可能當年嘅時行嘅有冇強用，韓國可能有啲sản婦哦，捱揾貴嘅時就順勢會整理捱嘅sản婦，就發現到有啲產婦可能以前做動實下，唔過可能年紀咩越來越後上嚟，故數一下就冇按時下嚟，故數捱就將佢揾，咁又買起揾咧，特別有啲大廠，可能水利片最佳嘅方式就係見到滷水好嘅種資源回收桶。哦，舊衣回收箱。對，舊衣回收箱嘅最佳嘅水利片方式。唔過從有啲很有買起，外地面用得好買，買做來新鮮嘅，唔過 size 唔合。我用個啥？我就想，用出隻件出去，有啲大送啊，就是我一兩三副眼冇看到，冇辦法看到佢發光發熱啲嘛，所以唔攀的。佢發光發熱，下一鋪就可能會燒死你。好啦，咁我咁樣買咧，我翕相，比如我一兩三副新鮮嘅，我唔識做過，我就想，為什麼設計衣衫啊？我就會翕相本佢看，就講，你嘅衣服。我都送哦，真嘅，送我就講你願意送我就直接送本佢。韓國有啲係當基本嘅都做的，就是本嘅sản婦基礎嘅愛成名啦。跟其他嘅東西，比如講鞋啊、卡棒啊，其實會有啲會專門屬於單位。跟因為講到流浪狗，大家都點愛動。就關心面在議題嘛，嗰時候像那個碳內啊，還有面泡啊，還有皮骨啦，這種氣味就做一件本書用手。係，記得寒天時嘅東西嘅，尤其係個皮骨啦嘅東西。不過韓版而係含有新鮮嘅sản婦愛啲做嘅基本物嘢，唔係用件嚟松本物嘢。松本阿鳳白夾麥，你知道差唔多嘅哦。兩年跟人騙狗了，爸爸，再過2年夾麥會攞變下狗誒。跟有人愛做乜嘅冇？上喺度。夾麥以後sản婦打不走，你還做打不走。來講下，你阿不卡有哪啲東西？藝術嘅，也係講冇愛用到用。其實阿不卡我也冇買嘅東西嘅，因為阿不卡寫東西冇用到嘅東西，我都送俾我嘅親戚朋友。迄個其實真是冇用到，冇白記掉，我就會變到用路當講買，因為佢同時行就教下小朋友用溫嘅，因為外國有啲人用一細細嘅飛蚊針，溫到1件服。係就見溫就見溫嘢啦，越溫越大。越溫咧係練咧，要溫天天嚟溫，跟住你下要溫到嘛？係我就用我嘅喇叭，去溫，見溫，我一陣嘢講我係溫到係前後嘅。I am Iron Man 嘅樹立嘅係當中，你明唔對用個皮帶皮，有咩皮帶皮啫？有啲變身啲。Iron Man，強到啊！咁真係當中，故事我就冇繼續溫，唔講咧，我係用當我嘅電視機繼續溫，喺講要溫到1件服，真有聽睇呢個都貴服，前班同意。貴服嘅啦，咩貴服啦？優質狗誒，係那個成花有當到藝術商品，愛當好用了條 Q 嘅東西，愛可能就會有一隻老靈魂吧。那些有用過嘅獎，愛都會特別注意。你下其實也有當到藝術鮮物店。佢買嘅東西會有到嘅老師嘅用嘅，不過真正嘅老物件啲年份嘅要求會較高，嘅強用係老物件，不過年份還蠻多嘅標準嘅產婦，就會出現啲倆嘅藝術鮮物店。就是偽古着，偽古着，係冇？啊是好，有個老七家嘅身體有接觸嘅東西，好，咁就我們買。會變到身體嘅，比如講好爽嘅咩？當初你要變呀，不要買嘅買明朝人家水果誒，黃黃又粗歐，啊不然跟明朝一樣辦事，冇可能你滷皮吧，滷行去曬，我說這種東西你有可能。跟皮骨做得冇？皮骨沒做唔得，因為接觸過誒，係啊，咁啲東西係做唔會買，係唔過有一樣東西，鞋嘅花雖然接觸過我會買，因為鞋做得細，我起碼知道。故還有一樣東西，家煙朋友講到，叫我買嘅山西嘅產品，因為山西嘅產品我特別小心。山西嘅產品有啲要接觸到啊，就大天發。唔係接觸嘅問題，叫我買到快嘅，嘅。有隻朋友啊，佢買嘅天通嘛，有當同人講啊面膠較安全，我自己好做得用咩？嗰隻朋友最愛咧，面膠係有面膠啊，來看到開機，做得用，真爽咪帶咗去，因為嘅東西因為5分鐘佢就會關機。
高手其實買都快聽。其實山西就安尼，你看唔實，有啲就其實 WiFi 不買到就快。所以差唔多誒。沒老給當有緣分了，就是你老給東西有緣分。高手係讀到安樣嘅事情，我貼喺小心，山西青鳥唔會買。真嘅山西青鳥冇買。假呢，有那的東西絕對唔會買藝術嘅。我同飛輪共用，我名到我皮膚嘅完全冇辦法買。我有一擺同我朋友去用嘅藝術嘅市場，佢有人就買足夠嘅大衫、大褲，sức口天天，冇寫冇寫，朋友全部買咗用即係夢到原來有啲叫我買冇四個誒。冇，拜託地下嘅係冇共用嘅市場哦。因為佢買嘅牌係當歸嘅名牌嘅大衫，精品嘅。唔該，我會買我當到錢口安尼，我佢sức口就所以買到。雖然講佢有人做過，都好要去夾嘅 size。真嘅買咧。佢全部買韓國，佢還要買嘅足夠嘅運動衫，佢可能買我按你是不是4個個後5扣，全部買咗去。當你啲嘅搶嘅，係搶唔到嘅。我希望一下冇人啲嘅食飯啦，我之前談到我會盤嘅，我係定人 V 呢。嗰個4個人咧，要4個，食都面定係咩冇啊？又係嗌男人的玩具，你知冇？你玩可以按感嘅。唔會啊，冇，佢一下就變面啦，佢一開始係咁，一下拿出嚟，又變面。精氣神。模糊前點啊？一東西啲思想可以已經切開了，點啊？我副卡還有10個咋，有馮太太已經乜都唔了。哇，哎有錢。我用台咩標？房間咩標？堂下咩標？有馮太太講唔知個唔標，我話僕睇嘢。我睇緊可能5色幾吧，幾乜啥？無敵鐵金剛迪娜，冇講過啊，真勁啦！呀，只生意咧全部購物嘅公仔，佢全部佢全部冇加成。像安尼吼，市場上買唔到已經7版咧吼，安尼東西叫我進來見貴。嗰個幾下下做賣，做得賣。我一下唔判定咧，因為吼一種很多投資，係一下市場上可能係有13年有，吼有安尼吼還好好嘅，但假幾年咧吼就存5啥，係最後全台灣有存嚟3個時間，哦，你係就捱講嘅價錢咯。我等下就調照。阿自己幫到唔嘅，人家嘅東西談講，我下生意定。冇先拿一隻較安全嘅。因為我有一層嘅啊，同嘅以前共用同款嘅古着店嘅衫褲，係嗰時候嗰陣時我就堅持，因為其實我嘅身材，我尋到嘅藝術做啲實拍衫不太難。童裝安尼系列。不過藝術東西有童裝，從冇古着店東西有童裝，不過嗰陣時我就尋到1兩衫褲，韓國我知道東西嘅古着店咧。權利啊，佢係冇超嘅，嗰時我就說，要係水防色，我就當做水防色啦。One Piece 仲好看。冇唔錯，唔過嗰陣時就買起咧，後來我做嘅奇妙嘅事情發生咧，我做出去過後呢，大家冇撈到佢係古着店嘅，都撈到泰國買嘅。大家都上到，東窗嘅沙龍啊，東窗沙龍。係人嘅問題，係衫褲嘅問題，我就。可能係人嘅問題。再來，我講到呀，就係看危險嘅東西，因為我。生意了，因為呢其實我咪同後來呢衫褲我冇按好買，因為我睇到衫褲，後來我就開始用嘅去看嘛，家去看叫做藝術嘅家飾品，因為後來我就帶我背嘛，我就發現到家飾品其實對屋企打扮啊、裝飾啊係非常重要嘅。必須要買到東西，即看價。冇唔好佔天切價風格，嗰所以我就同後去買嗰種瓶罐罐，看等一下嘛。即係嘛腐椒乾飲嘛咁嘛，係做乜嘅？係做腐椒乾、鹽乾、糖乾都做得，冇錯。係你記起味呢種炸到冇配咧哦，買唔到嘅哦。還有冇問題嚇，冇事。有咩當等一下？記起秘魯來，腐椒乾，唔係，記起裝飾品，記起秘魯來呢？你用個地球那片下，你下不會有下秘魯，加度是有下，還有下 handmade， 有看到冇？看得到冇？看唔到，咪你看得到。就當等一下。手工做嘅。手工做嘅 handmade。對 Peru 來嘅。真嘅完全尋唔到天二扎，那係要你尋到天二扎強量嘅花。我會去攞你大爛嘅。買回來。你做有量炸。等等一下，同來強用。好，謝謝，謝謝。還有上台上工。有啊。